有冇拍劇？冇啊，呢排冇拍劇，我好想拍劇。但係其實我哋公司都唔係開好多劇最近。比較深，比較深。我呢排有冇食飯？好似瘦咗。嗱，其實咧，如果你有聽過 GM 講咧，我係食好多嘢㗎，係瘋狂食嘢嘅。同埋我係冇特登節食嘅，所以我係有食飯㗎，我係鍾意食飯嘅。不過我鍾意食肉多啲。下集夜王揾我嚟拍，好啊，好想做。因為其實入行到而家，即係由路人甲開始做起啦。咁其實都做過唔少雞嘅，即係古裝嘅都有。所以我覺得儲咗咁多經驗，冇理由唔俾我露兩手。所以我都覺得係應該要揾我拍下夜王。同埋葵花嗰啲口音咧，我都識少少咁樣咯。我都覺得我可以做到呢啲嘅。會唔會嚟馬來西亞玩？我想啊，想啊！我覺得自從同 GM 去完日本之後，開啟咗呢個去旅行嘅興趣咧，真係即係想成日都想去旅行咯，個心喐喐咁樣咯。咁今次啱啱去泰國拍嘢嘛，跟住就好似冇乜時間玩，因為一路做嘢，跟住都唔夠瞓咁樣啦。咁但係都真係好想即係再去泰國玩啊，去旅行咯。幾時再嚟廣州？其實嚟廣州好易嘅。其實我媽咪都有叫我去中山，因為我媽咪咧就好早已經退咗休啦。咁佢喺中山嗰度咧有個地方，咁就係佢成日都一得閒就會去嗰度冇嘢做。咁佢都有邀請話下次我帶埋 GM 上去咁樣。泰國我哋唔係玩啊！泰國我同 GM 係去拍一個節目，咁就係關於一啲退休生活嘅。咁就同祖藍啦、李亞男啦，佢哋兩夫婦一齊咯。係啊，咁就主要係試唔同嘢啦，即係例如我哋去咗一個古宅嗰度潛水，跟住咧又試過去嗰啲米芝蓮唔知幾多星嗰啲廚藝學院度學煮餸。咁我同 GM 係試過成功自己湯龍蝦，係啦，生湯，所以係真係學到嘢嘅。有個 friend 3月13號生日，祝你生日快樂 ，Happy Birthday！係啊，真係開 live 㗎。我見你哋話叫我開 live 啊嘛，雖然冇特登通知，即係提早通知大家，但係就有緣嘅，我哋會見嘅。下次又再開啦，好冇？Hello Ella，Hello A 撈係有 DSE 有 DSE 咩？係咩考試咩？加油，考試加油！有冇掛住總經理？有掛住啊！我同佢都有 message keep 住，係因為其實我哋其實差唔多基本上日日都見，所以其實真係有啲唔慣。會啊，但係我有佢陪住我。佢呢隻係總經理同我去日本嘅時候買嘅，佢買俾我嘅。Buffy 好得意，係咯，咁我有佢陪住我，同埋總經理臨走係有噴咗兩下香水喺佢身上，所以係有少少總經理嘅味道。俾貓耳啊，死都唔記得咗貓耳係點整，係咪咁樣啊？好消息同大家分享，我5月嘅時候係會去意大利做 MC 㗎，耶！因為咧最近咧宏利就邀請咗我做呢個三語嘅主持，咁我人生第一次用普通話啦、英文再加廣東話一齊做一個主持，咁然後咧好彩啦，唔知點解佢哋再搵返我，即係我覺得係應該嘅表現唔太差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好榮幸同好開心，咁佢哋就請我去意大利做主持啊，咁所以我5月係會去意大利，咁而家就溝通緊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 GM 都去，跟住一齊順便玩下咁，係啊，係好開心嘅，咁同埋我都覺得係呢樣嘢令到我更加要努力，再努力啲，
就係即係喺主持方面去練習下唔同嘅語言。